一路升咧 Kenneth 啊，咁啊喺深水埗長沙灣呢一個區咧，要揾啲又環境靚啦、裝修靚啦、嘢食都靚嘅話咧，其實就唔多選擇嘅。咁但係其中咧呢一個 D2 Place 咧，咁就會係比較多啲呢一類型嘅選擇喎。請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一路升呢嘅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就唔會錯過新片啦。咁啊嚟到2期呢度咧，就係揾一間咧係近期開嘅餐廳，係日本餐廳嚟嘅，上去3樓。咁啊，其實 D2 呢邊咧都經常嚟嘅。咁啊，小朋友細個嗰陣時候咧，有去過大樹先生啦，係呢個親子餐廳嚟嘅。跟住大少少咧，就有一間餐廳咧，就係可以揸嗰個室內嘅賽車啊，小型賽車啊叫做。咁啊，一路可以食嘢咁樣嘅。嗱，咁啊呢邊咧好多賣啲零食嘅鋪頭啦。咁其實呢度咧好多餐廳咧，我都覺得係似中環嗰啲咁嘅感覺，即係算係區內最多高級嘅餐廳嚟，應該。呢邊有個遊樂場啊，賣精品。咁啊，上到嚟呢一度咧，呢度係呢間咧金鳳大餐廳咧都可以試下。咁啊，之前咧有拍過呢個即係荔枝角道嗰間金鳳啦。呢間係新開，嚟到呢度咧就係千之初啊！有呢個定食呢個魚生餐、烏冬餐。咁呢度咧好在咧特別嘅地方咧，佢冇落場時間啊，晏晝咧你都可以過嚟食。好啊，今日非常之開心咧，可以同3位靚女一齊食日本嘢。咁啊，歡迎訂閱啊，睇下佢哋嘅絕世容顏。sorry 其實我係搞下氣氛嘅，因為而家咧係一個3娘教子嘅格局咧，係比較緊張啲。咁而家咧係你訂閱咗咧都係睇唔到你個樣嘅，只能夠我係獨自觀賞嘅啫嚇。好啊，咁我第一個咧就嗌咗咧呢個係焦糖鵝肝壽司啊。咁啊一件係30蚊啦，呢度咧就有3件啦。咁同埋呢個咧我特登嗌嘅藍鯨吞拿魚一個套餐嚟嘅，呢個咧係188蚊啊！咁啊有呢個係大拖羅啦、中拖羅同埋呢個赤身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對面呢位 A 小姐咧，試下。試下我咬夾嘅噃。哇！呢個咧正，呢個大拖羅。呢個大拖羅。好肥美啊！呢嚿嘢。冇筋就會好啲。係。係，我試下冇隻口即溶先。嗱，呢個我都係好想試啊！佢哋要試咗。你食啊？呢賣新鮮嘅。嗰個油脂分佈咧係好靚嘅，一啖即溶嘅，入口即溶。真係，其實香港人咧就係好中意食呢個三文魚啊嘛。係啊。但係日本人咧就真係唔食三文魚，係非常抗拒嘅。係可能咧，主要日本嘅三文魚咧就推過嚟啲香港呢邊食。唔係冇嘢。
好甜啊！係啊，隻口質日本人多數中意食拖羅㗎。係啊，仲要係嗰隻頭先我哋食嗰隻粉紅色嘅。喂，試埋呢啲。但係唔一定，我上次喺日本食過都唔一定好食。哦，有筋，哦係有根就有筋。呢啲我好少食，我試下。試下呢個係赤身。我試下個中拖羅，其實嗰個中拖羅同埋赤身咧，都係差唔多喎，個樣差唔多。佢嗰個如果前面呢一嚿赤身咧，就即係一條條界開咧，就好明顯嘅。咁呢一個中拖羅咧，就嗰個紋路係有啲唔同嘅，唔同部位啊嘛。係啦，唔同部位啊。呢個係闊身少少嘅。試下個腩啫，試少少。哇！我成粒鐘打翻低佢先，試咩乜聲？嗱個味道咧，就同大拖羅咧嚟比較咧，佢係淡啲嘅。呢個都係你中意食㗎。佢淡啲嘅。係啊，都係你中意食嘅東西。都新鮮嘅，冇出邊食嗰隻酸味喎。出邊有啲會有種酸味。係。邊啲啊？你講拖羅？紅色呢隻赤身啊，叫做。你試下，譬如試下，唔係，B 小姐你試下呢個鵝肝。我唔食鵝肝，唔使醬。我試下呢個鵝肝先。係啊，鵝肝都係我哋食㗎嘛。好香啊！好嗰個焦香好濃。通常咧鵝肝咧，要點呢個。所以我攞咗呢個酸汁。係啊，因為唔酸咧好漏㗎。哦，我試下酸好漏㗎，真係㗎。係啦，咁我啱啱咧就冇點到。非常漏㗎。哇！但係咧嗰個飯係咪嗰個加咗醋咧，好甜啊！哦，凸顯咗個甜味出嚟。因為其實望個樣咧，我覺得有啲唔夠焦脆啊，唔夠焦糖。食我睇下有冇。係啊，因為佢咧本身咧，如果你要個鵝肝嘅面脆咧，佢一定要落少少糖，跟住喺上面係啦，上面燒。好咁啊，試下呢個。呢個個口感咧，同我哋平時食個鵝肝唔一樣。係咯，唔一樣，唔係佢係熟啲，唔係佢一般食鵝肝入口係綿啲，呈粉狀嘅。呢個唔係嘅，呢個有咬感少少。應該係你嘅後生。冇飲過三文魚頭。三文魚魚頭，試下先。個汁係呢個。但係睇得出啲飯咧係好靚。佢魚燒得唔錯啊，佢滑㗎。有少少腥味，可能我冇落檸檬。好啦，咁啊喺呢個咧正前方呢個咧就非常之特別嘅，叫做火龍卷啊，即係好似咧呢個冇火龍咁樣嘅形狀喎嚇。一個咧就蝦頭啦，咁啊係成個好似龍咁嘅身咧，就蟹子，咁啊每一嚿嗰個卷物嘅中間咧就係蝦嚟喎，係嘛？係。你試下。咁啊呢一個第二呢一個咧就係牛油果玄學蟹，呢個咧就係48蚊4南瓜天婦羅，就呢個抵食喎，呢個35蚊啫喎。揾到仲嗱呢個咧就係必嗌，呢個咧就係6蚊一件嘅花枝卷啊，必食啊呢個。不過咧就係做到去即係2月頭咧就已經係完咗啦。不過咧聽翻店員講咧嚟緊咧會再有其他優惠。好，先試下呢個牛油果魚頭蟹先。
個味道都算係都幾特別喎。不過軟殼蟹咧唔係，即係唔係話好脆。食唔到啲牛油果味咩？係好似好淡喎，牛油果。餐廳嘅資料咧已經擺咗喺描述欄嗰度。咁我哋4個人咧最後埋單咧就係615蚊。咁我覺得咧幾抵食㗎，咁質素咧都係唔錯嘅，咪 CP 值夠晒高啦。歡迎留言話俾我知最近有咩新開嘅餐廳。我哋睇到呢度，下條片再見。依家除咗訂閱一路升呢嘅 YouTube 同埋 Facebook 之外，仲可以加入 Facebook 深水埗關注組，可以睇到更多受訪者語錄同埋地區生活資訊。我哋一齊喺嘉頓山下體驗生活，分享生活。